如果大家記得幾廿年前咧，的士司機係咁樣噶嘛，遠嘅唔去啦，近嘅唔去啦，過海唔去啦，大肚婆唔去啦，夜晚和合誓唔去啦，好有性格㗎佢哋。所以93年先有套戲叫做《的士判官黃秋生》，就係表揚呢啲咁有性格嘅的士司機啊嘛。咁但係你話做嘅話係咪冇情緒咧？咁啊唔係，咁情緒人人都有㗎啦。如果24小時都冇情緒嘅話，嗰啲叫做沉默的羔羊，嗰啲叫徐步高，你更加要小心啦。但係我哋係要記得，所有嘢有情緒唔該擺翻屋企先。Business is business，我細嗰陣時係咁樣噶嘛。咁但係而家啲人就唔係咁啦。咁但係你話喂，咁唔開心咁點啊？咁唔開心咪做完咪唔做咯。但係最緊要就係執翻啲手尾。以前啲叔父教落，唔好搞到人。呢個係我哋嗰個年代個心啊。啱唔啱先？我聽到阿泰山講吓，原來你呢8年都頂唔順阿蘇㗎，咁你唔走？點解啊？我唔係幫阿蘇講説話，我唔識佢啦。咁同埋我都覺得阿泰山應該冇講大話嘅。咁應該阿蘇都幾難頂下嘅。即係我就唔會同佢做啦嚇，即係做嘢啊我自己。咁阿泰山就話佢會咧，即係揸埋啲紙掟佢，又掟筆啊，又話你渣啊，這樣啦。阿泰山唔係話你咁樣，我覺得應該都係嘅。咁同埋佢咪前都咁樣嘅話，咪後都唔方好嘅，即係我係信佢嘅。咁但係8年喎，唔係8個星期喎，或者8日喎，你點解會忍到？你俾我感覺你係一個正常嘅中國籍男子嚟㗎嘛？你點樣忍到嘅咧？咁樣大家覺得咧？點解咧？習慣咗。喂，咁鬥氣主要啦，係嘛？好 pay 啦，係嘛？好有 prospect 啦，好有 connections 啦，係嘛？即係呢啲係叫咩啊？呢啲咪叫 trade off 咯，係嘛？